而家咧就係美容院一半嘅價錢咧，就可以喺屋企做到5次咁多噶啦。Hello， 我今日咧想介紹呢個女神眼部急度療程嘅套裝喎。咁呢個套裝入邊咧就有5支呢啲嘅 serum 啦，同埋有5包 eye mask 嘅。咁 serum 咧我哋就會有呢個萊白多胜肽複合物喺入邊啦，法國專利成分嚟嘅。功效咧就係可以減呢個眼嘅細紋啦、保濕啦，仲有去黑眼圈啦，仲有咧最緊要係眼紋啦、魚尾紋啊，同埋收緊呢個眼袋嘅功用嘅。咁咧我哋平時咧成日要去一個美容院啦，想做眼部嘅療程啦，嗱可能又要打電話去啊，又要約時間啊。咁但係如果有時我哋好幫得滯嘅時候咧，唔知自己可以點樣馬上去到美容院嘅話咧，咁呢套嘢咧就幫到你啦。咁用法咧就好簡單嘅，咁開咗呢一支 serum 啦，然後咧我哋就咁樣倒佢出嚟。咁就可以推開啦，同埋你見到佢咧係好易吸收嘅，唔會覺得黐立立嘅。嗱，咁用法咧就係點嗰啲精華啦，就喺眼下邊點幾點。如果想得到最好嘅功效咧，就好似美容院咁樣啦，喺屋企咧揾一部咧眼部導入機，效果咧就會好同你美容院一樣啦，會做嗰個療程咧嗰個功效差唔多啦。咁咧用完呢個眼部呢個導入機之後咧，咁我哋就用呢張眼膜啦，咁係咩眼膜嚟嘅咧？有咩咁特別咧？原來咧佢就係活細胞果凍凝膠眼膜嚟嘅。咁佢最犀利咧就係可以促進呢個膠原蛋白生成嘅，咁啊可以幫助我哋嘅眼部咧多啲彈性啦，可以增加翻眼部嘅緊緻同彈性度添。咁我哋打開個包裝啦，咁係一張月亮形咁樣嘅，咁啊敷翻喺眼下邊位置就啲啦。咁咧大概咧就敷25至30分鐘啦，咁啊可以幫助你個眼部有好好嘅治療啦，有個好快嘅急救啦。而家咧就係美容院一半嘅價錢咧，就可以喺屋企做到5次咁多噶啦。